而家咧要講嗰啲嘢咧，會將呢個智商同呢個智慧咧拉低嘅。你兩樣都冇喎，保持今日又要抹黑邊個啊？我啱啱又要咧將啲 cap 圖咧打格仔嚇，無謂透露人哋個台啦。知啊知，唔知啊算。真係好得閒，又 cap 圖又打格。就係我喺上個禮拜一嗰日開台係啦，就課我自己台務要用嗰個講咗成個鐘，原來講下都。咁佢淨係剪咗8分幾鐘喎。你講成個鐘，中間有嗲嗲，論點重複又重複，8分鐘都俾多你。就係咁，但係呢個咁嘅廢柴人生就喺度抹黑我啦，將白嘅講到黑啦。你唔使講都黑㗎啦。又消費其他台主啦。消費其他台主，你擅長啲。我係即係自己講咗幾句嘢，咁我又要用下其他 app 啊嗰啲，因為我部手機都廢廢地㗎啦。物似主人形。咁我咪識一識個 app。即係處理下我啲嘢先。你可唔可以處理咗啲烏烏聲先啊？聽到好辛苦。即係之後呢，有啲觀眾呢，可能睇咗你剪接過嗰啲片呢，跟住走嚟我同我講，問我有咩突然間屌鳩我嗰啲呢。咁我就直接俾條片，即係我今日呢個啦，同埋上個禮拜一嗰個咁你自己睇啦，聽咗佢啦。騙在哪？成日講一套做一套，毫無誠信。同埋你覺得會有人咁得閒睇你講成個鐘廢話？同埋呢，可以即係個 Twitch app 呢，都可以調大細聲。咁可唔可以調走啲烏烏聲啊？加上呢，跟住呢，佢又喺度問我幾時 upload 上個禮拜一嗰個精華？屌咩啊？阿廢柴，呢下我真係要多謝你提一提醒我，我真係唔撚記得其實。唔使客氣，你不嬲都多多事實。我上個禮拜咧我都好忙，跟住我又同咁忙又有時間 cap 圖打格機。年華啦，開心，我真係唔撚記得咗，要去剪翻嗰1個鐘嗰個精華，即係呢個。唔使剪啦，邊個咁得閒聽？跟住我係啦，我問台主，其實屌又屌咩啊？嗰2粒字嗰句我又唔記得呢個，又拉其他台主落水，打格添 ，sorry 啊！我哋學術啲，我哋了解下是非究竟係點解 ？OK， 我其實之前自己都 Google 咗，咁都要問 Google。其實是非呢，係都關於人與人之間一啲溝通嘅資訊。咪係到偷換概念啦。是非呢，唔等於係講大話嘅。這係你之前一直講緊大話。好嘈啊！啲電流聲。我哋睇 AI 講先啦。睇得廢片多，個腦都外判埋俾 AI。是非一詞主要指呢事理嘅對錯，正確與謬誤源自於孟子嘅。你品德低下，有咩資格引用孟子啊？他也常用來泛指口舌爭論、糾紛或閒話。閒話。但係佢括住都係搬弄是非。Google 完自己都睇唔明。係咪嗰個西非其實佢開緊台仍然都講緊我？人哋台都冇開，得你喺度日講夜講，你就真係抹黑緊人啦。即係大家都知啦，收聲咁樣。得你一個未肯收聲之嘛。係咪呢個西非其實我已經冇再睇佢台啦？講真，我就話我知道佢應該係前年嘅事噶啦。我發覺佢係咁 loop 自己嗰啲。你夠係成日 loop 個 bitch 台主啲嘢啦。翻唔到過去解決唔到嘅嘢，跟住我就覺得好負能量啊！負得過你，日日 cap 圖屌呢個嗰個，即係我已經唔睇佢台，跟住點知佢走嚟我個台度喺度拗情緒價值嗰啲咁樣，仲要重複講幾多次啊？我諗住嗰晚我都係最後叫做安慰下佢、勸解下佢咁樣噶啦。佢之後再嚟我台拗情緒價值，我諗住唔咩，點知佢轉個頭自己開台喺度抹黑我，講完又講，我唔需要你道歉咯，我唔想再接觸你。你之前上年好撚鉗咁樣，聽得過你講嘢成日重複，又出現喺我台度，我已經 ban 咗你噶啦。冇人想知咯，一日到黑成個八婆咁周圍講是非。佢剪佢嗰啲佢想要嘅精華啦，你8分幾鐘咋大佬？我上個禮拜一我講咗成個鐘，我係唔會剪接噶，即係我純粹係想一開頭。我要敘述翻件事啊嘛，我當時我敘述我係冇覆觀眾噶嘛，我就話我講完我要講呢啲嘢我先覆 chat room 咁我只會係將 cut 咗嗰1個鐘出嚟咯，即係正如我而家講
一開頭呢啲我就 cut 出嚟，我唔會剪接，唔會將嗰度剪咗出嚟又拼嗰度咁樣咯。OK？這係你要觀眾聽電流聲聽成個鐘，成日講嘢重複又冇重點，邊個咁有心機聽啊？頭先講要講，即係要講嗰啲咧，即係都係課台務啦，係講完㗎啦，唔會再講㗎啦，真係。我放長雙眼睇下你幾時又再攞嚟講。哎呀，我頭先唔記得掹走個叉點，咁頭先我冇播片，我齋講嗰陣咪好大電流聲。啲觀眾真係慘，聽成個鐘頭電流聲。所以你冇開100% 聽。哎呀，咁樣笑死，根本冇人有興趣聽你啲廢話。咁今日咧一定係同大家傾下偈先又唔提我，因為咧其實有鑑於咧，由佢啦真係。橫掂你每次開台都會重複講價啦。好多時咧，你哋都會可能追下女仔啊，識啲女仔都會覺得啊，啲女人可能都話啊咩啲男人係點點點啊，都話衰嗰啲。事實上，因為真係有唔少嘅男人係真係衰啊，所以你就可以攞正牌嚟攻擊男人。最應該係叫話呢啲男人或者屌鳩呢啲衰嘅男人，係應該男人們你哋應該要做，係佢哋影衰緊你哋自己。最應該屌係好似你呢啲人，日日開台抹黑其他人。走入嚟搞我台，開頭呢係睇河馬，網上識到一班人。嗱，阿咖啡，你睇呢啲嘢呢，就真係自不然會吸引到啲咩層次嘅人。講真，睇開河馬呢啲咁 Q 八卦呢啲新聞呢啲咁，即係我直接講咁樣低質嗰啲人啲，就自不然吸翻啲相同嗰啲啊，基本上。直接話埋咖啡佢低質。咧之前咧前排啦2-3個月前啊，條友都俾我 ban 咗噶啦，又戇鳩嗰條友。又得罪邊個啊？佢咧。咁佢講粗口咧，佢係嗰種咯，即係句句都話，屌你，邊係咁㗎乜乜乜，即係完全係直情地盤佬嗰啲咧，句句都要搞下屌你啊，咩屌啊，即係嗰啲咩撚啊咁樣。喂，我會講粗口還講粗口啫。所以你講粗口就冇問題。句句嘢都係有粗口啊。你講 DY 你仲難聽過粗口。我都會覺得聽到哽耳啊，大佬。哽耳又成日講粗口，又講一套做一套。咁樣喎，啱啱嚟我台嘅啫喎，仲要懶係熟，跟住即係喺我 Discord 嗰度咧，我都俾緊台階去落㗎啦，跟住仲要係咁話我戇鳩。咁你事實係戇鳩啊嘛？佢啊真係戇鳩，我 ban 撚柒佢咯已經。嗰個咩西飛咧入嚟又講西飛啦，我其實已經冇睇佢台，可能都幾個月噶啦，都成年都有。佢走嚟我個台都拗啲情緒價值啊、情緒支援咁樣咧，跟住我喺度服侍咗佢成個4個鐘啊，都有5個鐘，4-5個鐘。我嗰陣仲要嚟緊月經，我其實係我想開台睇下戲，即係睇下啲唔使用腦嘅戲啦，跟住同啲仙子吹下水啊咁樣啦，都冇乜氣力講嘢，跟住我都喺度安慰佢咁樣，即係我之前睇佢台，我諗佢都係啲悲觀嗰啲人咁樣，點知佢係一個可憐之人必有可恨之處嗰啲嚟嘅，OK？ 啊，終於認清楚佢真面目啦。咁我嗰陣4-5個鐘。我都覺得好難頂。我聽你講嘢仲難頂，點解可以重複講咁多次？你係女人，你清楚㗎嘛？即係起碼佢唔會好似個西非咁啊！屌佢老味！其實你係咪好中意西非？成日要提起佢。轉個頭自己開台喺度，佢嘅公審我，然之後仲要老屈我。西非淨係嚟過你嗰度1次，背後嘅嘢你都唔知。不過知你都冇乜作為，你都冇時間去知，所以算。簡單啲嚟講，咪就係。我其實頭先講咗好多噶咯，西非嗰啲你應該知噶咯，我唔重複啦。唔夠多啊，講多100次先啦。簡單啲嚟講，佢係一個可憐之人必有可恨之處啊！呢啲人又係冇需要接觸嘅。你咪係最可憐嗰個，過咗成年嘅嘢都要係咁咯。